啲情侶個兩公婆成日對住，日日喺屋企對住，對得多真係鬧交我話你聽，唔好啊真係。有我喺度中和下咧，不知幾開心，我話你聽。係嘛？電燈膽咁可愛啊，係啊，唔係講笑。日本太陽餅好好食，日本都有太陽餅嘅咩？太陽餅唔係台灣嘅咩？日本太陽餅即係咩啊？摩天輪 Starbucks，唔係佢有摩天輪，右邊有 Starbucks。我影咗張相啊，我放上 IG 俾大家睇，好靚。你開咗自動翻譯，咩叫開咗自動翻譯啊？咩意思啊？會點㗎？好彩你星期五未翻香港，香港星期五最高氣温37度，哇！但係如果星期五37度，冇理由星期六跌翻落去㗎，因為我星期六翻香港喎。淡路係睇日本奇景之一，水上旋渦坐船出去，係啊，唉，又係因為打風，我哋已經睇咗應該坐船出去，結果冇船啦，打風冇船，你話呢個旅程真係慘。我中唔中意食甜食啊？麻麻地，我甜食係唔係十分喜好。之前更加唔中意，而家還好，而家可以食下。即係如果同朋友一齊去食嘅話，我會食嘅咁樣。之前就直頭係，哇！雪糕一定唔食，蛋糕更加唔中意。我係唔會食蛋糕嗰啲人，除非有人生日啊，或者我自己生日啦，有人遞到俾我啦咁樣。唉，咁好似唔食又唔得咁樣咧，我就會食一兩啖。所以啲人食啦，唉，哇！呢個蛋糕好難買㗎，好貴㗎，點點點咧，哇！咁你唔好俾我食啦，我又唔中意，咁唔好嘥咗佢咯。但係有陣時好尷尬㗎嘛，即係我生日啊，我唔開心，大家一齊食啊咁樣喎。唉，好似唔食就唔俾面咁樣。但係事實我真係唔係好食蛋糕，蛋糕、雪糕我都麻麻地，雪糕都仲好過蛋糕少少，都會食，即係都會有陣時都咦食一杯都好喎咁樣。雪條又係幾年冇食過喎，食一次都好喎，咁啊 OK 嘅，係啦。蛋糕真係唔好遞俾我最好。糖水咯，糖水會食嘅。嗨，至於我4號飛東京飛香港，擔心中。4號即係後日喎，其實而家已經3號啦，過咗12點，但係我當2號啦，即係後日喎。個風應該打完㗎啦，邊度打幾日㗎？唔係啩？唔係打幾日嘅，應該有機嘅，有飛機㗎啦咁樣。不過都小心啲啦，吐怪卡，希望你係咯，安心遞補。你去東京玩定係咩？你係東京住啊？定係東京做嘢啊？定係點樣？Pinky Van 京都抹茶真係好正，都 OK 嘅。抹茶我都唔知，我中意原米茶多啲，即係如果相比之下，嗰陣味我中意啲。抹茶就好香咯，好香咯。抹茶香過原米茶，但係我如果飲落肚咧，我中意即係擺落口啦，我中意原米茶多啲，多少少。淡路島喺邊㗎？碧咸都係睇我犀利喎。淡路島喺大阪，過咗神戶之後就到淡路島啦。你睇留言有人寫日文，佢會將你變咗中文，所以你覺得好奇怪。哦，咁點解會有人寫日文？你啱所講啊，開心的煎餅就係譯咗中文。哦，係啊，點樣刪翻佢㗎？算啦，唔好刪，算啦，我都唔知點。好白痴啊！到而家都唔識搞啲，佢側邊好多掣嘅，其實呢個 YouTube 有啲咩？呢個係咩掣？哦，呢個修飾功能，哇！塊面滑晒，而家刪咗，哇！滑晒，
刪咗。